Hello，今日就講一個比較輕鬆啲嘅話題啦，就係講買餸煮飯啦，即係都講下即係我自己平時嘅 practice 啦。咁就誒，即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啦，一個好即係我自己一個滿意嘅狀態咧，就係喺即係呢幾樣嘢平衡之下，就係你嘅健康啦，咁就係你嘅身體同埋你嘅 mind 即係咩啊？身心健康係身心健康啦，跟住有你中意做嘅嘢啦，咁同埋關係都係嚟嚟去去都係幾樣嘢。咁今日就主要講身體咁樣先啦。咁身體我覺得好簡單，就係食瞓喐嘅啫。係啊，咁就即係講食嘢就比較簡單，就係因為即係我哋嘅身體都無非就係我哋食咩嚟到組成嘅啫嘛。係啊，就係我哋嗰個心理咧，即係我哋嘅想法咧，就無非就係我哋自己對自己嘅 self talk 嘅總和係啊，而我哋嘅身體就係我哋食啲乜嘢嘅總和。咁所以即係食嘢都係其中一 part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咁點樣可以食到去健康呢？咁其實就即係我自己就相信啦，係呢幾樣嘢嘅啫，就係即係會比較食得多嘅就係菜啊，即係 fibre，即係纖維啊，跟住就係 protein 啦，即係蛋白質啦，跟住最尾先係 carbs 咁樣啊。咁即係我通常即係我點樣組成一個餐單呢？咁就係即係通常呢，就係一份菜一份肉咁樣，跟住我食好少飯咁樣。即係我屋企人都好中意食飯咁樣，但係我就比較少咁樣嘅。咁所以我每日即係我去買餸，咁我基本上我就係 aim at 買一啲可能兩種菜咁樣，跟住咧就兩種肉。咁通常咧就三味餸咁樣，係啦。咁就跟住就係食飯咁樣。咁我就具體地講下，即係我琴日到底買咗啲咩，同埋點解會咁樣買咁樣咯。咁即係我就會通常首先諗嘅就係點樣去 set up 一個 system 係可以 sustainable。咁所以我就會諗嘅就係點樣去令到我係好容易嚟到去可以出餐，即係我每日都差唔多每日都煮，未至於每日嘅，咁就係1至5咁樣啊。咁6日就通常唔煮咁樣。咁而我哋就係即係我夜晚淨係煮一餐嘅啫，咁就留埋第二日嘅晏晝咁樣。咁朝早咧就通常可能各自食麵包啊，又或者 cereal 之類咁樣。係啊，我哋就係咁樣嘅。咁夜晚煮嗰一餐咧，我就係啦 aim at 3餸咁樣啦。咁就係想快平同埋最尾就係都要好味咁樣，咁先可以 sustainable 啊嘛。咁要平呢，咁我覺得就好簡單嘅，就係我每次去超級市場，我會諗嘅，我會睇嘅嘢就係邊樣嘢特價。係啊，就係邊樣嘢係佢特價都會有兩種形式嘅，一種就係就嚟過期啦，跟住另外一種咧就係佢可能係 seasonal 係特別多盛產咁，即係例如星期三，即係我自己都好似有個表咁樣，係即係譬如喺英國係啊3月到底係有咩 seasonal 嘅，即係其中一樣就係 broccoli，即係西蘭花咁樣之類咁，跟住通常咧就會比較大棵，跟住然後係比較平之類咁樣，咁係啊，咁跟住係啊，就係其實無論咩都好，即係總之我見到即係有平，佢通常平咧就會有橙呢寶之類咁樣，跟住我見到嗰啲咧通常就會買咗落去，跟住咧我就會湊夠係兩款菜兩款肉咁樣，即係好似我琴日我會做啲咩咧，就係其實我每一次去買餸嗰陣時咧，我都完全冇諗定係即係今晚煮咩餸，我係真係睇餸食飯嘅，即係我就睇下有咩平你就去買。所以琴日嘅狀況咧，我就係記得我見到瓜係有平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瓜啦。咁跟住我見到佢有嗰啲即係英國好興嗰啲一包包嗰啲菜咧，即係佢係幾款夾埋咁樣，即係例如係芽菜啊，跟住紅椒啊、椰菜啊之類咁樣，全部 pack 埋去，跟住佢已經切好晒啦，跟住你打開個袋咧，跟住倒落去就炒嗰啲，跟住嗰啲嘢又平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嗰個。跟住因為我前日咧就買咗一 pack 雞，即係好似2K 之類咁樣咯，咁就係啊，就我就已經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我會想用嘅肉啦。咁係
係啊，咁我就要買多個肉啫。咁我就見到有一個係肉碎咁樣，唔係，本來我係諗住買肉碎嘅，因為我有啲想食嗰個叫咩啊，螞蟻上樹之類嗰啲咁樣咯，即係粉絲加肉碎。咁但係我就見到有一個肉丸，佢就做緊半價，咁我就買咗佢啦。咁因為肉丸其實本質上係同豬肉碎係一啲分別都冇，即係純粹係醃咗咁樣，即係整做一個個波。咁通常就會賣得貴啲嘅，咁因為佢就係有醃過嘛。咁我見到佢半價係會平過，咁仲可以慳翻我醃嘅功夫，咁啊自然買咗佢啦。咁跟住係啦，咁即係2個月都搞掂啦。咁我就喺度諗，咁我雞到底可以攞嚟做咩呢？咁就係、然後我記得我屋企係有咖喱轉嘅，咁啊諗住整咖喱啦。咁即係買嗰個叫咩啊薯仔，跟住因為我屋企已經有蘿蔔，咁所以就唔需要買啦。咁跟住咧就買埋洋葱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就已經有一個咖喱雞嘅餸啦。咁跟住又有一個，因為我屋企係有粉絲嘅，咁所以咧就有粉絲亦都有肉啦。咁即係買上樹都湊埋啦。咁跟住咧就有2款菜啦。咁就係一個瓜，跟住再加我啱啱所講嗰個一袋菜之類咁樣。咁因為我琴日就會煮一個大餐嘅，係煮一個大餐。所謂一個大餐就係留2日嘅餸。咁因為我今晚咧我就會出街，我自己同人食飯咁樣，咁所以我今晚就唔會煮。咁所以咧就煮一個大餐，咁就俾我屋企人嚟對帶2日嘅晏晝咁樣，同埋夜晚，即係佢哋會帶3餐啦，就係今日嘅晏晝、今日嘅夜晚同埋聽日嘅晏晝，而我就帶2餐咁，因為我今晚出咗去食咁樣，係啊，咁所以就煮大餐啲咁樣，咁所以咧就係咁樣，所以就係啦，咁就已經搞掂啦。咁具體翻到嚟點樣煮咧？我會諗嘅嘢就係點樣可以最快出餐，即係我覺得最 ideal 嘅狀態就係所有嘢都喺度喐緊嘅。即係咩叫所有嘢都喺度喐緊咧？就係我喺度切緊嘢啦，跟住嗰啲能夠加熱嘅工具全部都喺度做緊嘢嘅，即係冇人喺度鳩流流嘅。即係咩係可以加熱嘅工具咧？就係我屋企有嗰個爐頭咧，就係有4頭嘅，咁但係基本上就算係4頭，其實都係用2頭嘅啫，因為得2個頭佢係比較大火，跟住另外嗰2個咧，因為即係你我屋企嗰個就係四方形咁樣啦，四方形咁樣4個咁樣，跟住喺對角嗰2個咧就係比較細火，同埋我一放落嗰對角嗰2個，即係比較大火嗰個咧，基本上佢已經佔據晒所有位置，咁所以對角另外嗰2個細火基本上係用唔到嘅，咁所以係啊，我當係就係2個爐咁樣，咁跟住咧仲有氣炸鍋啦、焗爐啦，跟住同埋微波爐咁樣啦，咁跟住咁焗爐啊真係好少用嘅，因為冇乜幾可就一來好嘥電啦，二來好慢啦，跟住同埋係咯，呢2個原因已經夠啦。咁跟住氣炸鍋，咁跟住同埋微波爐咁樣，咁跟住我就會諗我到底點樣可以最快搞得掂呢？咁就係我諗到嘅就係一開始我覺得我第一樣嘢就係切咗洋葱先，因為我想焦化啲洋葱，which is 其實唔係必須嘅，係啊，但係即係我都咁樣做，即係我覺得咁好似好食啲啊！即係首先就切咗洋葱啦，跟住就將佢抌落個鑊度啦，咁即係慢火咁樣等佢慢慢嚟到去焦糖化咁樣，咁係啊，其實係唔一定要做嘅，的確上係啊，就係如果我唔係咁做嘅話咧，我就會切咗薯仔先，因為薯仔我就會攞去叮一陣，因為喺英國嗰啲薯仔咧，即係佢通常都係焗薯嚟嘅，咁佢就好鳩耐先腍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抌落水嗰度煮咧，其實就太慢，即係我係一個好心急嘅人，咁我係想喺微波爐嗰度搞一陣先，因為同埋即係我將薯仔，我之前試過好多次，就係將雞同埋薯仔咁樣抌落去，即係我以往喺香港都係咁煮嘅，咁往往咧就係搞到嗰個薯仔咧都仲係太硬，而嗰啲雞咧就熟鳩晒，即係熟到變到我阿婆咁老都搞唔撚掂，咁所以咧我就而家做法，我就會將嗰啲薯仔切咗塊，跟住批咗皮切咗塊，咁跟住咧就攞去叮一叮咁樣。咁跟住咧我就記得我係叮咗一陣，咁叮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就搞一路整蘿蔔啦，就係
都係批皮，跟住又係切嚿咁樣。咁跟住咧就開始搞啲雞啦。咁就係全部都係雞髀嚟嘅，咁就係斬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搞掂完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即係嗰啲係啊，嗰啲羊就係一路切嗰陣時咧，又同埋一路搞其他嘢，咁就一路咁樣炒下啲洋葱，我反一反咁樣，間唔中反一反，因為如果唔係會燶鳩晒，係就係慢慢地咁樣。咁跟住咧去到嗰啲洋葱焦已經搞掂咗啦，咁基本上咁跟住咧就係我將嗰啲雞同埋蘿蔔掉咗落去，跟住咧就炒咗一陣咁樣咯，可能2-3分鐘咁。但係 which is 其實我都覺得係唔必須嘅，即係可能其實係可以直接加水咁樣。咁跟住咧就加水啦，咁跟住就連隨將嗰啲已經叮完嘅薯仔掉埋落去。咁跟住咧就等佢煮可能2-3個字咁樣，跟住係啊，咁跟住佢一路煮緊嗰陣時咧，我又整其他嘢啦。咁就係切嗰個瓜啦，就係類似脆肉瓜之類咁樣。咁切完之後，咁跟住就係我一開始都冇講，就係浸粉絲，因為浸粉絲都係需要嘅。咁跟住去到呢度呢，咁就切完之後，跟住好似有拍蒜頭之類咁樣，跟住總之我都喺個爐喐緊嗰陣時，我都一路冇閒住嘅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去到差唔多嗰啲雞都應該熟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抌嗰啲咖喱磚落去啦。咁跟住就係撈埋佢。咁呢一碟呢，基本上就搞掂啦。咁跟住我覺得我做嘅嘢，我就係好似問下屋企人到底想幾點食咁樣。咁跟住，因為我記得嗰陣時好似5點半之類咁樣。因為通常呢，我哋就可能6點3之類食咁樣。咁跟住我老婆就話可能6點3食。咁咧咁我就去，我覺得我係 hea 咗一陣嘅，係因為我知道我另外煮嗰兩味應該係3個字到就可以搞掂咁樣。跟住好似 hea 到去咗睇書，跟住6點先繼續開波煮咁樣咯。咁跟住去到呢度就大直路啦，就好簡單啦，就係將嗰啲肉丸劈落去，跟住咧就將佢整散佢，即係變翻做肉碎咁樣。係因為平啊嘛，咁所以我就買咗佢咁樣。係啊，跟住就一路呢個係一個爐，係啊，咁就另外一個爐咧就係喺度炒嗰啲瓜咁樣咯。咁就分咗2次炒咁樣咯。咁炒完嗰啲瓜咁另外嗰邊佢嗰個螞蟻上樹都搞掂咗啦。咁跟住最尾咧就係炒埋嗰一袋嗰個菜，咁成碟餸就完咗啦。係啊，唔係成餐飯就完咗。賽後可以檢討嘅就係其實我點樣煮呢餐飯咧就唔係咁完美嘅，因為我通常咧我就會想因為我整3碟餸啊嘛，我會想用2個爐頭，跟住咧最尾嗰樣咧就係用氣炸鍋，又或者係就係用微波爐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今餐飯就3個餸都係用晒爐頭咁樣啦。但係 which is 都 fine，因為我第一個咖喱嗰個，因為我知道佢要搞最耐啊嘛，咁就一路整緊先，跟住而又一路令我切嘢，咁就冇令我嘥時間。因為如果我煮3個餸都係要用3次爐頭嘅話咧，咁好 likely 就係我有一段時間我就係淨係對住一個餸咯。咁 which is 我覺得企喺個爐頭裏面咧係好撚嘥時間。即係我覺得 ideal 最 ideal 就係我喺度煮緊2個餸，即係我喺個爐頭嗰度同時處理2個餸，跟住另外嗰邊咧就喺度用緊氣炸鍋。咁我就係一次過嚟到去同時進行3樣嘢嘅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企喺個爐頭嗰度咧係白痴先做嘅，即係嘥撚晒時間，又或者切晒啲嘢跟住先開始做咧，係太撚嘥時間。即係我諗，如果我咁樣做嘅話咧，可能至少多咗1半時間咯。係啊，就係冇理由咁做，就係你每日都咁做嗰陣時，你每日都喺度嘥咁多時間咧，係搞唔撚掂。咁所以就係咁樣咯，就食飯啊。咁我都講下我自己飲食嘅習慣啦。咁就係即係我通常咧，我1至5咧我就唔會食任何零食嘅。咁就係為咗係咯，唔想太多卡路里。就係咁樣。跟住其實6日我而家都少食，因為我最近翻咗香港啊嘛。咁喺香港咧就食肥咗，咁所以翻到嚟咧咁就係要戒多啲零食，咁就連6日都唔好食咁樣。咁跟住因為我已經習慣咗即係呢種即係食
好多菜啊、protein 啊，同埋好少 carbs 嘅狀態啊。咁跟住，即係我翻嚟香港嗰陣時，我第一餐我記得我就係食茶餐嘅，跟住我面對嗰個係就係咩呢？係沙爹牛肉麵。咁跟住呢，就凍奶茶啦，跟住仲有多士，跟住煎雙蛋啊嘛。跟住我睇到嗰陣時，我第一次有食完覺得有少少頭痛嘅感覺，就係食完勁撚多 carbs，就係你成個沙爹牛肉麵都係，即係嗰啲麵係好多 carbs 啦。即係我諗我嚟到英國真係食公仔麵嘅次數，即係5隻手指真係做得晒。即係我本身都係唔係好中意食公仔麵，係啊，跟住係多士係 carbs 啦，跟住即係我覺得蛋已經係即係成餐裏面最健康嘅嘢。咁跟住係凍奶茶又係一堆 carbs 同埋脂肪咁樣，跟住係啊，同埋係咯，即係我喺英國我就真係食好少油，同埋食得好清咁。即係我落油咧，我都係用噴壺咁樣嘅，就係務求讓到即係卡路里都係少啲咁樣，同埋都係咯，都冇乜需要食咁多油，同埋你嗰啲肉本身都有油啊嘛，即係譬如雞髀咁樣，即係佢有雞皮本身已經有油喺度咁樣，係咯，咁就仲有啲咩特別呢？仲有就係我基本上都係會肚餓先食啦，同埋最基本嘅就係會隔好耐咯，即係兩餐之間就係我夜晚就係即係可能6點零食啦，即係7點之前就會食完。咁但係而家朝早10點啦，即係我而家都仲未食嘢啊。咁就係至少可能14、15個鐘我都係會空肚咁樣，而即係我空肚我就覺得係好舒服嘅一個狀態啦。即係我朝早我又會做 gym 啊，同埋又或者我今朝星期三我就去即係就咁散下步咁樣，跟住我就覺得空肚係舒服啲，同埋做嘢你個人都清晰啲咁樣咯。係啊，即係我而家錄呢個之前我都仲未食嘢。有一樣好重要嘅就係如果你想食得健康，但係亦都唔會好難食嘅呢，咁你就要揾下有啲乜嘢係你 enjoy 會食，跟住同埋係啊，你 enjoy 會食，而且又可以平，跟住亦都可以 keep 住食落去嘅。咁你就要揾呢啲嘢咯。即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其實真係差唔多咩都食。即係我屋企人就可能有啲麻煩啲咁樣，咁但係其實你都係會揾到一個 balance 咯，就係你總會揾到呢啲嘢喎。所以係冇乜理由嚟到去唔處理好你自己嘅飲食咯，而唔係話一定要餐餐出去買啊！即係你同麥當勞講話啊，點解你冇健康嘅嘢食啊？跟住就屌鳩麥當勞，即係戇鳩嘅。即係你出去食嘢，咁人哋係冇乜，即係冇乜嗰個道德責任嚟到去照顧你嘅健康咁嘅大佬。即係你入嚟你俾錢，咁我話俾你㗎啦，大佬。係啊，咁即係你要去決定乜嘢係重要咯。即係你覺得方便重要啊，又或者係你嘅錢重要啊，又或者係你嘅健康重要啊，即係係啊，你就要揀咯。即係我就覺得都係要自己煮先至，即係容易啲控制，即係嗰啲叫做咩啊，油鹽糖嘅數量係咯，咁就係咁。